誒，有人喎，射死佢先，射啊！誒，死咗。係啦，Hello大家好，我係小豪啊。今日咧又嚟到玩呢個像素射擊 3D 啦，即係 Pixel Gun 3D 嘅呢一個遊戲啦。今集係第4集啊，因為今日第5集啦。我記錯咗啊！哇，好難打死啊！嗰啲人乜人嚟㗎？一拳，見到你，呀！好難打，太勁啦！搞掂，哇！死咗，一命還一命。哇！射唔死佢，去嗰邊殺佢嗰個嘢先。呀！哦，搞掂咗個炮塔喎，係有隊友。酸魚衣。哇！咩事啊？喺邊度射㗎？佢原來係你今次死硬啦！搞掂，見到佢，好多人都係我殺過喺呢度。哇！唔夠打，入去 shopping 啊！轉槍呢把，呀！你喺邊？你唔好喐，搞掂，入子彈。哇！咩事？用呢把。哇！你喺度，我見到。哇！咁樣完都有，好難玩。咩啊？依家喺隔離，佢講唔知乜啊？轉槍，唔好嘈啦！下乜啫下？你同我一齊整咗呢個升級啊？咩升級啫？即係嗰個單人槍啊！單人文槍我一直升咗㗎啦，呢個唔係單人文槍，係重磅手槍，三代重磅槍，我有3代呢把槍，搞掂啦！哇，好型啊！我冇開聲啊，因為咧我又驚聽唔到把聲，所以貼卡熄咗聲啊！哇，後面有人突襲嘅，我都要轉出，唔好嘈啦！安靜，哇！死咗，哇！好拉繩嘅。射死佢哋！搞掂！嗰邊有人，啱晒，速望手槍啱打佢啦，搞掂！呀！重型機關槍，嘣！哇！炸彈啊！嘣！我都有呢把啦，使鬼驚你！射！爆死佢！咁都唔死佢，搞掂！小豪，唔好嘈啦！嘣！
係啦，英走啦而家，拜拜。係啦，話佢媽媽嚟，話佢爸爸嚟咗啦。我要追殺佢。呢個人，哇！跌咗個街嘅佢，咩事啊？喂，而家多咗條路嘅呢度，着咗射擊，嚇成多條路啊！哇，好似有人想射我咁嘅，嚇成多條路啊！哇，新地方嚟嘅喎，落唔返去嘅喎。我想入返去啊！射啊！定有人出不宜出嚟嘅嗰個位係，哇！定係睇到戲咁嘅變咗，好嘈啊！好嘈啊！而家呢度，而家安靜咗啲啦。揸呢把重機打人，我中意做 sniper。哇！好窒啊！好窒，唔啱玩 sniper 遊戲啦，啱玩亂戰啊！哇！就嚟冇電啦，玩咗一陣啫，今集睇嚟玩埋呢一鋪就冇啦。今集冇得到，嘣嘣嘣，上嚟啊！紫色激光槍啊嘛，咁渣㗎激光機槍，你都唔識用嘅？哇！咁都俾佢射死，佢明明唔識用都俾佢射死嘅。啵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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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哇！穿牆嗰啲人全部，啵啵啵啵！呢個乜人嚟㗎？好衰喎！要去嗰邊，揸！嘣嘣嘣嘣！射啊！移分注意嘅，搞掂，見到你，搞掂，嘣，搞掂，咩事啊？我咪差好多人㗎喎，如果你當我殺咗一個嘅，邊個？好彩佢揾唔到我。嘣嘣嘣嘣嘣！哇！佢幾時入嚟㗎？嗰個人，我要喺呢邊突襲佢嗰邊。佢嗰邊有好多人㗎。唔係喎，個炮塔爛咗，即刻走喎！你冇膽鬼，冇膽啊！冇膽似匪！嘣嘣嘣！嘣！哇！咁樣嚟都有啊！拍片好窒機啊！今集有機會掰唔到，因為要玩米鋪一陣。今集就一定過咁之前嘅14幾分鐘。死佢啊！哇！咁都佢射死，我想要嗰把槍啊，好勁啊！個作者啊，點解唔俾翻啲鑽石同錢我啊？哇！佢消失咗。搞掂，今鋪就咁多先啦，一格
規矩，你哋大家應該知㗎啦。中意嘅片就 like 我嘅片啦，同埋訂閱我嘅片。係啦，咁就係咁多先啦，各位觀眾，拜拜。